大家好，呢排鉛水問題咁嚴重，你想唔想知道自己飲緊嘅水有冇事呢？我就有支好嘢益大家啦！我手上呢一支就係我哋嘅水質測試筆，用法非常之咁簡單，就係喺杯水入邊測試讀數，0就代表冇事冇雜質，讀數越高就代表越多雜質。好，事不宜遲，我哋試下第一杯水先。呢一杯就係用濾水器過濾過嘅水。哇，76，有啲雜質喎。呢一杯就係我哋普遍喺市面上買到嘅蒸餾水。0.04，好飄好粗喎。最後呢一杯就係冇經過濾水器過濾過嘅普通水喉水。哇！點解同過濾過嘅水讀數冇乜分別嘅？你哋如果想測試下自己用過嘅水安唔安全，咁就快啲揾我啦！